唔記得叫咩名添，淨係記得叫1987年啊，叫好似1987年 Jackie 嘅演唱會咁樣啊，好鬼求其嘅以前啲名嚇。咁啊就當時咧係非常之緊張嘅我嚇。咁啊而家咧我係覺得都係好緊張嘅，不過咧就稍為識得去享受而家演唱會。咁我喺度諗點解我以前會咁緊張咧？咁因為咧其實我自己知好彩定唔好彩啊！第一，我係比賽出嚟嘅，大家知㗎嚇。我係贏咗1984年嘅18區歌唱比賽而出嚟嘅冠軍嚇，嘅冠軍而出嚟嘅。咁由嗰陣時開始咧，咁我就開始俾人同人比較啦。咁啊就一出嚟嗰陣時就好多，我出嚟嗰陣時好多新人嘅。嗰陣時嘅新人就係林憶蓮啦、林珊珊啦、陳慧嫻啦、呂方啦，仲有啲可能你哋唔記得咗，叫李宗浩，你記唔記得？李宗浩同梅艷芳唱嗰隻。人邁向新的一天，跨心間放眼遠方，迎來朝昏，將人照亮。記唔記得有點咁多？係啦，當時咧其實我就開始同人比較，開始咧就由一紮人嗰度比較啦，跟住咧同阿呂方開咗一個叫做雙星演唱會，就兩個人比較，之後咧，跟住咧就到後嚟咧就變咗話有三大家族嘅，唔知大家知唔知啊？香港嗰陣時啊叫佢三大家族，就係本人啦、劉德華啦。同埋黎明三大家族啊，咁比較冇幾耐，四大天王。我當時咧每一次上台咧都係好緊張嘅，因為你唔知嗰啲人究竟係嚟睇佢哋啊，定係睇我㗎，所以好緊張㗎。但係今日唔同啦，今日喺呢個台上邊咧，我知道每一位入嚟嘅朋友啦。無論你哋係因為咩目的嚇，可能有啲朋友係覺得哇，將來有何景安，快啲去睇佢啦！佢都算係一個算係一個粵語歌壇嘅老前輩啊，係嘛？咁如果唔睇佢咧，冇得睇佢㗎啦。有幾多係咁諗㗎？你都幾老實㗎不過我想話俾你聽咧，你哋俾人呃咗。我同我講過啦，其實咧我就冇諗住退休嘅。先話點？我諗住退休。咁我都講咗，我又唱得又跳得係嘛，又可以做一字馬係咪先？係咪先？你話？咁我點解要退休啫？係咪先？咁所以我冇諗住退休嘅，無論你係攞。因為咩原因今日又或者覺得話，哇個個都話去睇下將來個演唱會先，咁你又趁下熱鬧咁走入嚟睇下係咪？咁都有嚇。咁我見到有啲朋友咧，佢係睇下咧就走咗啦。咁當然啦，我哋都知道每一個演唱會咧都有每一個演唱會嘅特性啊！我想話俾大家，就算我將來有自己嘅演唱會嚇，呢個係我第10個個人演唱會嚟嘅，咁亦都會有個人第10個嘅個人演唱會嘅特性嚇。咁歌曲無論編曲無論表演嘅方式咧，同以前都唔會一樣嘅，所以亦都未必一定可以迎合到大家嚇。但係可以向大家保證，我絕對會盡全力去為大家表演嘅，絕對唔會表演少過20幾歐、30幾歐、40幾歐，上個演唱會50幾歐而家60幾歐，絕對會出力少1分，比以前更少嘅嚇。請大家放心，多謝晒你哋。